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滑嘟嘟。今日我就同大家介紹我喺日本大阪梅田嘅戰利品啦。咁咧呢一袋咧其實都係扭蛋嚟嘅呢一個袋，但係我愛嚟裝住啲戰利品。咁我就同大家逐樣介紹啦。首先就係等陣先，呢個咧就係光之美少女偶像與你嘅觸動天使啦，好靚嘅。咁咧呢啲大部分都係喺光之美少女個展度買嘅，光之美少女專門店，好靚啊！好，第二樣我擺喺呢度先。好啦，跟住就仲有呢個咧係喺一番獎度抽嘅一個鯊魚貓，呢個係個炸冬甩嚟嘅，我都覺得好得意啊！呢個鯊魚貓啊，我都幾中意鯊魚貓㗎。嗱，仲有呢個係初代嘅，我就唔知嗰個叫咩光之美少女，但我知呢個叫陽光天使。我用把鉸剪剪開佢先，等陣。好啦，拆開咗啦，個垃圾就擺住喺度先。咁咧呢個就係陽光天使啦，佢扮曲奇餅嘅，好靚嘅呢個都。我擺喺呢度先有。好啦，仲下一樣就係呢個啦，我拆俾大家睇下先。啲垃圾就擺住喺度先。原來仲有粒香口膠，一陣我食。呢個啦，咁咧呢個就係頭先嘅呢兩個係同一個盒嚟嘅，但係呢個係第二個。嗱，呢個啦好靚，呢個叫做花雷天使啊，都係舊代版嚟嘅，都係初代版，所以我唔知呢個叫咩名。嗰個叫咩名？嗱，呢個啦，呢個就係肉球抽抽包抽嘅呢個 Konomi， 呢個好靚嘅都，好可愛。呢個啦，呢個就係初代嘅變身器，我拆俾大家睇下。你睇下呢個，哇！呢個係舊代嘅變身器啊，好靚啊！呢個值得收藏啊！呢個喺香港賣好貴㗎。跌咗垃圾等等。OK， 好啦，我哋繼續。我哋今次唔止介紹光之美少女，仲有介紹 Chikawa 嗰啲。呢個啦，呢個就係呢個唔喺日本度買嘅喎。呢個唔喺日本度買嘅喎，呢個香港買嘅喎，點解擺咗喺度嘅？嗱，呢兩個啦，如果大家有食嘅話，大家就會知㗎啦。呢個就係光之美少女嗰個雪糕啦，好好食嘅。我就食咗波子汽水味，就係呢個嘅味。咁咧好靚嘅，呢兩個版係抽嘅。我初頭以為係襟章嚟，不過唔緊要啦，都值得收藏。嗱，呢個啦，呢個就係 Chikawa 嘅，我拆俾大家睇下。唔好意思，原來呢個唔係 Chikawa。嗱，大家睇下，呢個就係都係光之美少女初代版，呢個叫做夢天使啊，呢個好靚嘅呢個襟章。擺喺度先，跟住咧就要介紹呢個啦，呢個就最靚嘅，呢個就係超麗天使啊，即係光之美少女偶像與你嗰個超麗天使嘅似係 figure 嗰啲啦，啊唔係似係嗰啲算啦，講唔到就算啦。嗱。跟住落嚟要介紹 Chikawa 嗰啲卡先，仲有啲變身器未介紹，但係我介紹呢卡先。嗱，
呢個咧就係 Chiikawa 嗰啲卡嘅，有好多款嘅，我逐款同大家介紹。呢個咧就係如果大家識嘅話，呢個叫做1頁同埋2頁啊。呢個賭二郎啦，呢個咧我有睇漫畫嘅。呢個啦3隻主角啦，傻傻瓜瓜。呢個飛鼠同埋古本屋。呢3隻大家都識啦，我唔介紹啦。誒，重複嘅大佬，重複個喎。算，呢2張遲下再處理。呢個啦，呢個就係嗰個人魚啦，嗰個菜蓮啊，好靚啊！呢個都好，呢啲介紹完擺喺嗰度先，等等。跟住落嚟就介紹我啲扭蛋啦，我拆俾大家睇下。OK， 拆咗啦。咁咧呢個就係名偵探嘅變身器，雖然我冇嗰個變身器，但係呢個都可以收藏嘅，因為呢個都幾靚嘅。我拆埋個包裝先。呢個啦，哇！呢個好靚啊！呢個就係嗰個真誠寶石啊！如果大家有睇嘅話，嗱呢個好靚啊！呢個抽到粉紅色嘅，好靚啊！呢個係神秘天使嗰個。好啦，咁就擺住喺呢度先。仲有嘅最廢咧，我諗就係呢個釣魚竿啊，就係嗰個釣魚。呢個就係呢個係肉球嘅。我俾大家睇下。其實呢個有少少廢嘅，吊住咋。好，擺住喺度先。就介紹呢個先。呢個就係又係光之美少女嘅，呢個就係名偵探光之美少女嘅奧秘暗影天使，好靚嘅。仲有少少閃粉嘅，大家聽唔聽到？好啦，仲有啲深深嘅，好靚。好啦，跟住就介紹呢2隻啦。咁咧呢2隻係活塞 key 同埋呢個1頁，呢2隻都幾靚嘅。呢個係我同我老豆抽嘅。幾靚，可以塞隻手指落去喎。好，擺住喺度先，繼續。好，呢個就係嗰個戒指啦，但係我懶得套落去啊。我嗰個唔套落去啦，我嗰個。我俾大家睇下。嗱，咁就係呢個戒指啦，呢個就係光之美少女偶像與你。我開俾大家睇下，等陣先。嗱呢個啦，呢個戒指識得變色嘅，紅色係最光嘅，亦都係最靚嘅。熄返佢先。等陣先，我套返落去先。得啦，套咗啦。跟住咧，仲有少少啫，仲差少少。呢個就係喺 Pokemon Center 度呢個名盒嚟嘅。其實咧，呢個都係名盒嚟嘅。呢個係 Pokemon Center 度嘅呢個名盒嚟嘅，係咯，名盒嚟嘅。呢個好靚嘅，呢個係鈦晶化，有啲好似寶石嗰啲嘅，好靚啊！呢個花花。仲有嘅呢個就係呢個最靚啊！我想講呢個咧，呢個係肉球嚟嘅。如果佢浸落去咧，佢啲心心會飄出嚟㗎。浸完嘅話，佢就會溶㗎啦，好正啊！呢個，因為我老豆浸翻嚟嘅。OK，仲有2個啫，加油！嗱呢個啦，呢個就係又係光之美少女啦，呢個唔知係咩代㗎。仲有啦，最後係咪有得開嘅？冇㗎喎。呢個咧就係嗰個咩 Smile 光之美少女嗰個變身器，又係好靚嘅。
咁咧，我哋就介紹完咁多啦，唔知大家最中意邊個咧？歡迎留言啦，拜拜。